Here we go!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妍。我哋今日呢，就有一個隆重而唔簡單嘅儀式要進行嘅，就係一個放映會啊。因為我係讀 BU 嘅電影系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日呢就要嚟到放映我哋嘅畢業作品咯。大家呢，親戚朋友都會嚟睇嘅，咁我就好緊張啦。而家就去緊我哋嘅戲院啦，咁我哋就一陣再見啦。Hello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到咗呢個 MakerHouse 嘅戲院啦，咁我就有啲嘢搞作嘅今次，咁因為咧我嘅親朋戚友同埋我哋嘅觀眾都頗多啦，有137位觀眾係今次，同埋係有 waiting list 咯，即係其實係有更多嘅人想睇咯，即係衷心多謝大家係支持我哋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整咗呢個 souvenir 俾大家睇下。一個疑似 DSE 試卷嘅設計啦，因為我今次嘅主題咧就係講關於公開試嘅壓力啦。咁咧我就整咗一張咁樣嘢，咁咧而家我係啱啱先攞到啲貨，咁所以我要做工廠妹咯，即係將佢哋折翻好似一個試卷、一本書仔咁樣。咁我而家就做工廠妹，示範一個俾大家睇，其實就係對折。跟住就完整咗啦，好咪好得意啊！跟住咧揭開就會有一啲我設計嘅問題啦，後邊就係我哋嘅 postcard 同埋一啲劇照咯，咁咧就俾大家觀眾攞翻去留念啦，同埋可以幫我填翻啲問卷，等我知道我拍成點啊，同埋大家對於教育嘅感覺係啲乜嘢。咁我而家就先去做工廠妹先。set up 咗。因為你兩個 usher 嚟嘅，冇錯。usher 做你。會嘅，咁我哋今次校外放映會啦，就會總共放10套作品啦。咁其實我哋嘅畢業生喺佢哋創。Hello，你會喺 YouTube 見到我咯？唔係啊嘛？呢個即刻要上嘅，呢個大頭嚟嘅。呢個人士搭咗200蚊的士嚟到呢個放映會現場。冇錯。有。機會嘅，咁我哋其實呢個放映會啦，會放10套嘅畢業作品。去操場多謝同2/4咧就去操場跑去玩冰足球咁啦。咁之後有點解會拍呢套紀錄片嘅？因為其實咧呢個係我自己一個困擾咗我好耐嘅一個 topic 啦。因為我自己咧10幾年讀書咧都係好大壓力嗰一種人嚟。點解我哋香港嘅教育好似成日都定義咗我哋嘅學生一啲嘢？頭先我哋都睇咗訪問嘅片段啦。23年有306個學生係因為讀書而自殺咗。咁點解我哋唔可以去俾多啲 support 呢班學生呢？而家政府有冇做緊啲嘢呢？所以即係當初選擇紀錄片就係因為我覺得紀錄片有一個 power 去將一啲議題大力咁樣講出嚟啦。改呢一個名救得一個得一個呢，就係其實我好想呢條片大家睇完之後，哪怕係影響到一個人嘅諗法，或者可能即係無論佢係咩身份啦，可能係一個媽咪又好，係一個老師又好。咁如果佢睇完呢個片，真係對學業呢個 topic 有一個更加深嘅感悟，或者知道點樣同小朋友相處，令佢哋冇咁辛苦，其實就真係救到一個得一個。我想講呢，我終於有人喺隔離咯，太好啦！我哋而家就放映會完啦。我哋嘅李安娜島。你有冇啲咩感想啊？對於我套戲？呢首歌咧，好好聽。我想咯。但係我想講首歌真係好聽。多謝。我勁想再 mix 過咯，因為呢個版本可以再好啲，我覺得。係有 feel 嘅，超有 feel。我覺得真係要有咯。我哋而家就遷移去食飯。跟住遲啲大家記得睇住各大出面睇過 OK。希望有。大家好啊！咁我而家咧就完成咗放映會，翻到屋企啦。講下小感想啦，因為今日拍嘅 footage 好似好少咁樣。我覺得首先咧係好感觸嘅，即係拍自己嘅畢業作品啦，即係成個過程都唔簡單啦。係首先要好多謝我哋嘅受訪者啦，好多謝佢嘅屋企人啦，好多謝我嘅屋企人啦，好多謝我嘅 crew 啦，同埋所有你嘅觀眾啦。呢個頭先冇乜機會講。
完成一個紀錄片嘅過程咧，好唔容易啊！咁但係而家睇翻呢件事，冇諗過我自己拍嘅片可以係一個戲院嘅大銀幕播出嚟，成件事我覺得睇翻係有滿足感嘅。咁但係當然有好多進步空間啦。咁所以來日如果有機會再拍嘢，我哋就再做好啲咁樣。今日都收到好多朋友嘅鼓勵啦，同埋佢哋嘅禮物啦。感到非常之激動㗎！其實我都唔知啊，即係利是會唔會再拍電影啊，或者一啲大啲嘅 production， 我都真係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一個好短嘅 vlog 啦。中意我嘅 video 咧，就俾個 like 我啦，跟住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仲有啲咩啊？最緊要係留言喎。尤其是如果你有嚟睇我哋放映會，又有啲感受想發表咧，就記得喺下邊 comment 一波啦，同埋 share 埋俾你個 friend 咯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！默默將傷口結疤，用盡快樂換來優雅。當世俗固執逃避，可否給放下？不可吧，怎敢說無理笑話？便習慣委屈退散，日夜再復原，漸轉越硬，竟盼望有天能被接受，再敲這門，說再苦不爭氣便逃避，別怕光與影在搖曳，快墮進黑暗困境，於心窄來世再回溯，若最初可以回溯，讓我可以重來換掉身軀一切，潮水笨拙已別係受逃命中沉醉，夢說一切常安好，未見足印在逃，心痛莫名微笑，有志氣終好自轉，舊夢已被淡霧渲染，可會願意活埋掉當初的妄念，不憶念將一切流放不轉，要一輩子被問下，再沒法擺脫那不公考驗，不用有緣，無錯，願最終可再回溯，讓我可以重來，亦換身軀所有，才換回自我無悔，任由命中犯錯，只說一切常安好，未見足印在逃，執起煎熬，憶訴要半途，這俗世與追溯，當想向世界傾訴。